就住喺 KL 嘅，住拉斯呢邊嘅。咁我響7月20幾號中嘅呢個 COVID-19。咁我中第2日嘅時候，我好辛苦，好似瞓覺係咪唞唔到氣咗嘅，半夜好似係同佢鬥啊，好似響鬼門關死過翻咁樣啦。跟住到第3日，我朋友仲寄咗嗰個輕氧機俾我嘅，咁我吸開咗。第3晚我就好好瞓開啦。個行樓梯嗰啲仲係好辛苦嘅。我吸咗第二次嘅時候，我行樓梯就冇開落，我仲試走上去都得，都冇喘氣過。呢個係有一個好好嘅嘢啦。跟住好彩有呢架機啦，冇呢架機係咪可能我都生存唔到響世間呢個咩啦？因為點解啊？嗰晚黑我記得好辛苦噶，到第2日我仲辛苦，因為我再去醫院再 test 嗰個PCR 13點幾，係咁嚴重噶我嘅。跟住係有呢架機嗰陣吸一次啫，喺度夜晚就冇嗰個鬥辛苦咯，好似同佢鬥死過嗰種死亡嗰種咯，誤會咗咯。跟住再第4日吸嘅時候就冇做行樓梯嗰啲好好啦氣魄。所以我哋中COVID嘅人係咪係個肺部啊辛苦啊？你講你入邊興你可以食蓮花藥啊，其他嘅藥啊，佢哋都話乜都有啦，係咪？但係而家呢個肺部啊，只要呢個機器幫到嘅話，未都冇藥食啊，冇藥可以食。想打去醫院嘅又驚，好多嗰陣時又講話去到又出唔翻轉頭啦，又未必入得到去啦，咁樣嘅原因啦，都好嗰晚黑我真係好痛苦，直接到佢哋送咗個機俾我，第2日我就吸啦，開始好啦，瞓覺。到第4日再吸一頓，真係行樓梯走都冇問題嘅，佢真係幫助到我好大。呢個有一個問題啦，最大問題係咪？我幾個朋友一齊中，佢過後喺個失業費啊，啱啱氣緊有氣緊，我到翻嚟啦，好多問題啊！到時嗰陣時你哋我有攞俾你哋用咯，好晒翻咗，氣緊都好翻埋咗。咁我用咗好幾次啦，跟住我之後行山，自己試下自己都翻轉頭啊個氣魄呢個可以幫助到我哋嘅肺部啦。而且唔單止講中開 COVID 啦，幫到啦，冇中 COVID 嘅人啊都更加要需要啦，可以幫到我哋強壯翻我哋嘅肺部先。當我哋中到你嘅時候，係咪你會頂得住？你哋未中過人，你哋唔知道個辛苦，我真噶，真係噶，係咪話辛苦到咩？當嗰晚黑個我同佢鬥啊，真係我攞你嘅命嘅時候，係真係好痛苦噶。咁我應承我自己，梗係過得到開嘅。我出到嚟好翻嘅，我真係會盡量去幫人，做呢個 COVID 嘅嘢幫人，真係嘅。好似你買一嚟㗎啲問氣，我都有買氧氣機2架，輕氧機2架，即係攞嚟幫人嘅。需要到嘅一啲喺超過唔知幾多嘅嗰個咩指數，佢就用氧氣嘅。跟住一超過咩嘢就用輕我哋呢個咯，輕氣機咯，咁樣咯。所以依家我又執時吸咯，吸咗我肺好瞓，而且我肺一啲損傷都冇。所以保護家人，我哋要保護自己，真係需要有到一部咁嘅機啦。以前Eric 有問過我做猶豫緊，考慮緊呢個機係點樣啊？用嚟都冇，嗰時人冇中到嘢，唔係唔知嘅。當你一中到 COVID 嘅時候，係咪你都仲猶豫緊嗰時，我唔會去買呢架嘅。跟住我朋友就叫 Eric 攞嚟咯，嗰時攞到嚟都唔需要猶豫開咯，啱冇？攞到嚟就係試噶啦，都呼吸都咁困難開。真係呢架機可以幫到我救翻我半條人命啊！未必講係救到我命咁樣咯。我應承自己講，我呢次我好翻，我一定會幫翻人咯。希望你哋明白啦。好似有啲人未中都可以保護自己啊！依家機可以成間都可以用啦，啱唔啱啊？父母嘅肺比較弱啊，其實你吸嚟都係可以保護我哋嘅肺比較strong啲咁樣啊，即是健壯啲咯，可以咁講噶。好似你唔同啊，你哋普通你吸啊，你哋吸每一日吸1個2個鐘時，你覺得你哋魄力比較真係講後生靠魄力嗰種啦。好想有一種咁嘅魄力，梗有開嘅。呢個我已經冇做嘢好耐開噶，
但係我吸呢個機啊，有成個月咗㗎啦，氣好有魄力咯，做運動又好，做啲有意義嘅嘢都好，都要嗰個氣魄喺度啊，呢個係真嘅。當後生吸魄力就係咁解啦。我而家比以前好翻啦，一般啦，運動又好，做嘢又好，唔好話一倍啦，半倍都好好開㗎啦。呢架機真係可以幫到人咁樣。嗰個好翻嘅 side effect 啊，佢係一流嘅。我細佬係仲喺氣緊翻嚟，係以前冇氣緊嘅，佢細個有，第一中到好嚴重，氣咁倒翻嚟，我直頭俾吸佢一日吸3次，係吸咗幾日啫。話氣嘅氣魄依家直頭話行山都可以唱豪氣壯啲歌，所以你話你幫唔幫得到？我哋試好多嘢啦，好多過咗噶啦，嗰啲side effect嘅人中咗，冇傷到肺嗰啲肯定冇嘢啦。當你一跌到10幾嘅時候，咪係永遠都係傷到肺嘅，係太嚴重咗。因為疫情嘅時期啊，而家啊，大家要保護自己咯，保護屋企人咯，都係嗰句咯。有能力嘅人咧，未中咧都好，中開都好，需要到架機啊嚟保護自己屋企人。係好處係你一架機，你係成家人都可以用。而且你用開，你會好好瞓啊！而且你日頭你用咗，你又會好精神，好有魄力，好有鬥志。好奇怪喎！或者我唔同個人唔一樣啦，我退休開太耐咗啦，或者我吸開呢啲係再真氣啊咁樣樣，或者我有好有魄力啲啦，咁樣啦，可以咁講啦，係咪？